咁布魯可嗰套變形金剛啊，細細隻嗰套5厘米個系列喎，前三彈係終於出完咗噶啦。雖然定價方面咧確實係無懈可擊嘅，話5蚊雞一隻，可能連杯蜜雪冰城都飲唔起嘅。但係換色咧就真係換得厲害過萬代喎。雖然個換色啊係變形金剛玩家不得不品嘅一步啦，不過連續3彈連續換3次同步換色又真係吹你唔脹嘅喎。3隻猩猩叫又3隻柯柏文，唔係擎天柱啊，擎天柱啊。不過質量咧都仲係唔錯嘅，玩家都比較好接受啦。但係第3套嘅換色咧真係有啲尷尬喎，兩隻波都係我好中意嘅角色，咁震盪波啊透透地啦，睇嚟一般嘅配色都要等第4彈嘅啦。隻星波咧喺第2彈出咗隻金色，到第3彈先有一般嘅配色，但係佢隻膠咧要隱藏版先出。咁隻雀咧仲要超級大隱藏，真係好難抽嘅噃。咁其實金色嘅星波都幾唔錯嘅，但係點解第3彈隻金色麥加登又要搞啲透明黃入去喎？咁就係撈到爆炸啦！係唔係你布魯可啲透明黃用唔晒啫？咁當然啦，呢3彈加埋一齊咧，重點仲係整嗰套大力神嘅小隊合體，但係合體嘅套件遲遲唔發貨，都唔知我隻大力神幾時先企得起身。前3彈有佢吸引購買啦，但係後面唔知道會唔會啲合體金剛繼續收割玩家啦？你話咧？記得點讚加關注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！